一路以嚟，我哋科技界都好關注新田科技城嘅發展項目啦。咁我哋亦都，我諗大部分我哋嘅科技界朋友都全力支持嘅，係希望盡快能夠推動我哋新田科技城上馬。咁亦都呢度有好多大量土地配套都係關於科技嘅用途啦。咁但係對於最近嚟講，其實都好多科技企業咧，即係最近我哋搶企業嗰度咧，想嚟香港落戶啦。咁暫時短期嚟講，我聽佢哋講都係好多時候都只能夠推佢哋河套，因為新田呢度咧好多具體嘅，包括成本啊、時間表啊等等，都未有好清晰嘅一個方向。咁如果有啲需要大片土地，如果佢真係去唔到河套嘅，咁我哋呢度會唔會？我想知個時間表啊，即係幾時可以俾啲清晰啲嘅方向俾呢啲有興趣嚟香港嘅企業？究竟佢如果去新田，時間表係點啊？成本係點啊？條件係點啊？如果佢合作或者佢自己想租塊地或者勾塊地，咁嗰啲方法點樣？會唔會呢300億我哋批完之後有冇個諗法？我哋大概幾時到可以俾到呢啲嗰啲有興趣嚟香港嘅企業，佢可以真係可以計到佢嚟新田去建設嘅一啲具體嘅成本，咁佢都要比較下同其他城市，佢係咪會落戶香港等等。如果唔係拖太耐，我諗都對我哋招商嗰度有一定嘅影響啊。咁希望呢個可唔可以同我哋有個時間表答一答。第二就我諗同頭先咁多位委員都一樣啦，我覺得都係對灣仔嗰個展示廳有表示關注啦，因為6至7億嘅成本喺文件入邊講，咁冇講個營運費用啦。我唔知每年嘅營運費用有冇計算過，會係幾多錢？咁我覺得如果我哋純粹係一個沙盤一個展示廳咁，其實而家你整個網上嘅展示都得啦。如果你要俾學生睇仲方便係一個網上嘅平台去展示我哋成個規劃都足夠㗎啦。咁如果你真係要一個展示廳實體展示廳，會唔會真係可以展示到有啲咩做得多啲呢？比起我哋可以網上一個介紹嘅平台更加有效呢？如果唔係我哋開咗又要動員各位同學去輪流去睇，其實即係好多嘢我諗喺網上可以做到，係咪需要實體？咁呢個我都表示關注咯，主席，唔該。